Hello，大家好啊，係我 Joe 啊。見到我呢個 setting 呢，就同我 partner 呢 Derek 係好唔同嘅，因為佢呢就多啲呢個出差啦，所以佢一啲嘅出差嘅系列。我反而呢就比較宅啲嘅，我中意喺我自己嘅屋企裏邊呢就做一啲嘅 recording 嘅。咁所以呢一集呢，我繼續會用呢個 style 同大家傾下偈嘅。咁今日呢，我想同大家叫探討下啦，其實加拿大係咪真係叫一個好慢活嘅一個地方呢？咁而呢8年裏邊嘅生活，究竟我喺加拿大學咗啲乜嘢呢？大家又有冇同感呢？有興趣嘅就唔好行開啦。Let's go！喺呢度住嘅朋友都知啦，踏入呢個10月啦、10月中呢啲時間呢，其實就開始雨季嚟臨啦。咁啊，啱啱呢一個 weekend 呢就開始落雨啦。因為早幾日呢，其實天氣都叫唔錯嘅，雖然都係10零度啦，咁但係天氣呢係好好嘅。咁啊，踏入尋日啦，我諗尋日禮拜五嚟嘅，尋日禮拜五開始呢，就已經天氣唔係太好啦。咁我估呢，嚟緊呢4-5個月呢，坐底呢都會係類似咁嘅天氣居多噶啦。咁所以變咗我哋嚟緊呢，如果喺溫哥華嚟講呢，就外景呢應該會比較少啲啦。一來出邊天氣呢就真係拍唔到啦，二來都嘗試去過一啲唔同嘅地方啦，譬如啲食肆啊，或者係等等啊 coffee shop 啊，但係其實嗰啲地方呢個收音效果又真係唔係太好，咁反而呢，就即係一個比較 enclosed 啲嘅環境呢就比較好啲嘅。今日呢，我想同大家即係叫做研究下啦嚇，又唔可以咁講話係即係喺呢一方面有啲乜嘢叫做專業嘅嚇，因為始終我哋個台其實都係分享一啲喺呢一度嘅一啲嘅生活上邊嘅即係叫做 observe 到一啲嘢啦。咁好多人就會話嚟呢度慢活啊，好慢啊啲人啊咁。其實又係唔係呢咁樣？咁我以我自己喺度生活咗大約嚟緊就8年嘅時間啦。係嘅，即係我諗相對比香港或者亞洲其他嘅城市呢，佢呢一度冇嗰個局促感啊，即係或者即係啲嘢好急好急，一日要做10樣嘢嗰種嘅心態嘅嚇。即係我諗住得耐嘅朋友都係噶啦。開頭嗰陣時可能又嫌呢樣慢，又嫌嗰樣慢。咁過咗一段時間呢，其實都叫做adjusted 咗啊。咁變咗呢，亦都唔係咁，一來唔係咁急啦，二來呢啲嘢呢就真係攤慢咗嚟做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咁慢活呢？我諗以唔同嘅人喺唔同嘅階段，或者佢嚟到呢度，究竟佢係唔使做啊？佢細路仔有幾大啊？即係好多呢啲客觀嘅因素呢，就會令到佢嘅生活呢，就究竟係咪真係慢活嘅？尤其是近呢幾年啦，有啲比較young 啲嘅一啲 family 啦，佢帶住啲小朋友可能係好細個嘅。咁你話佢慢唔慢活呢？咁我相信佢一定唔慢活啦。因為小朋友你好簡單啦，喺幾年前咁，譬如話我太太咁樣，咁佢未做嘢之前呢，咁我兩個女就仲比較細啲啦。咁其實喺生活上好多嘢呢，都要係即係因為嗰時我已經出去做嘢啦。咁生活上好多嘢其實都係需要媽媽去跟嘅嚇，即係比較難啲會請工人姐姐啦。咁所以由佢哋起身嗰下即係早餐啦，準備佢哋嘅返學啦，帶佢哋行返學啦，定時定刻又要去接佢哋啦。咁中間時間可能又需要去超級市場啊，或者其他地方去買一啲補給品啦，屋企嘅清潔啦。咁當然我有幫手啦嚇。咁但係就即係當時呢，就會係太太就主力嚟做咯，因為始終佢喺屋企嘅時間比較多啲啦。咁其實加埋埋呢，嗱又要去譬如話我放工啦，或者放假嘅時候啦。咁都會去譬如話一啲嘅 supermarket 啦、Costco 啊嗰啲去買嘢啦。咁所以其實相比喺香港嚟講呢，我會覺得呢就係其實一啲都唔慢活嘅嚇。
可以講其實都幾充實添啊。雖然好多嘢都係即係routine 咁去做啦，因為呢度就即係如果你冇親戚朋友，你自己一家喺度嘅話，咁基本上一腳踢都係你自己搞嘅。咁所以有好多嘢親力親為要做啦，有好多 handyman 嘅嘢，你喺香港你 call 個人上嚟就已經搞掂啦。呢度人工貴，你請人嚟幾十蚊一個鐘，你不如自己做。咁造就成呢，其實一日落去呢係都幾充實嘅，即係可以咁講，即係唔會話即係閒喺度冇嘢做咯。咁所以慢活呢樣嘢呢，咁我相信有機會係一啲即係嚟到呢度可能已經唔需要做嘢啦。第一唔需要做嘢啦，第二可能退咗休啊，咁變咗瞓即係叫做瞓醒擘大眼嗰啲時間到瞓覺所有嘅時間呢，其實都係佢自己控制。咁呢度係嘅，咁着實係如果你唔需要話返工嚇，因為返工嘅時候你就尤其是溫哥華啦，如果你唔喺你自己本區嘅返工呢，其實你坐底都1粒鐘9個字呢嘅車程呢，無論你係搭車或者揸車呢，都走唔甩噶啦。咁來回就2個鐘啦，咁中間嘅時間要返工啦。咁你工作上邊嚟講呢，其實就都有睇唔同工種嘅。咁但係我相信其實你做嘢咁樣，咁你全世界邊度都一樣噶啦，係好睇你個老細，你嘅工作嘅性質啦，各方面啦，即係會唔會話真係冇嘢做咯？以我所知尤其是比較中小企比較多啲呢 at least 係我自己經歷過嘅一啲嘅工作啦，其實佢人手呢就唔會話好似香港咁樣咁盡善盡美啊！即係可能香港當我以前做property 嘅物業管理嘅咁你一條 team 裏邊可能有分經理副經理officer 下邊有啲 technician 分埋埋咧都好多唔同嘅人去幫手做。咁但係呢度可能同一個差唔多 scale 嘅間公司呢，佢可能係原本香港嘅 scale， 當你有9至10個人呢，嚟到呢個可能得4、5個人嘅啫。咁變咗其實你變相嚟講呢，係做緊2個人嘅嘢咯。咁因為始終呢度呢，其實嗰個budget 唔係太多即係同一個工種呢，咁其實點都係香港呢，以我經驗呢，都係香港個人工高啲嘅。不過有咁講啦，我覺得全世界就真係好少地方好似香港咁，即係人工都算高啦。咁同埋最主要係佢低稅嘛。咁所以加埋呢，其實出嚟淨代嗰份呢，係都多嘅嚇。如果相比呢度7除8扣嘅話，咁其實你每半個月你出糧嗰陣時呢，你睇到個數字呢，其實都有啲酸酸地嘅，即係做嘢唔比喺香港少，咁但係出嚟嘅結果就咁樣咁。咁所以其實慢活呢樣嘢係好睇你尤其是工作上邊啦，你嘅機構如果你係西人嘅，咁有機會可能係啦。華人嘅話呢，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呢，啲老細永遠都會覺得你冇嘢做嘅咁一定唔會慢活嘅。生活上啦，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叫做自力更生啦，係咪？咁我覺得反而喺呢一度呢，其實都學到幾樣嘢嘅，即係我覺得姑勿論係唔係好啦呢個就大家嘅睇法可能會有啲唔同。咁但係對我嚟講呢 at least 我覺得都其實係好嘅。咁第一樣嘢呢，我覺得喺呢度我學會咗呢，其實我學會咗守規矩。咁點解咁講呢？舉一個好貼身嘅例子啦，譬如話香港，你過馬路嘅依家我知道我睇翻新聞呢，即係可能都會有啲阿 Sir 咧就即係捉你嘅即係罰錢咁嗰啲啦。咁但係以一個我過來喺香港過馬路，包括我自己在內呢，其實好多時呢，紅燈如果真係見到冇車呢，我都繼續行嘅。咁呢度反而呢，就其實自自然然即係可能係呢度個個都係咁做啦。自自然然你去綠燈嗰陣時呢，或者紅燈嗰陣時呢，你真係你會等嘅，就唔會話見到冇啦就衝。
咁可能即係冇咁趕急啊個感覺上呢，咁同埋就個個都守法嘅話呢，其實就比較少啲。咁你話當然即係係咪100%嘅？咁我唔敢擔保啦。咁始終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族裔嚇，唔同嘅人。咁有啲可能佢哋嘅族裔都係喺佢哋自己本土國家裏邊呢，其實都唔係好守規矩㗎啦。咁但係起碼我見到 in general 呢，其實係守規矩嘅。咁呢個第一啦，我覺得係其實係好嘅。亦都有一個例子就係用手機啦。咁我唔知依家香港嗰個懲罰會係點啊？呢度呢，其實都捉得好嚴嘅。有一啲朋友啦，包括我自己在內呢，其實之前都叫做沉重嘅教訓嚇，即係喺塞車嗰陣時都係體諒下啫，因為好正常。有 WhatsApp 出嚟嗰陣時呢，其實大家都可能會好下意識地呢，就睇下講乜咁樣嘅，嘟嘟咁個聲咁樣。咁嗰個情況，我嗰次呢就係其實架車係停晒嘅，因為大塞車。咁呢，但係我唔知道呢，原來有一個警務人員呢，就已經喺遠處一個地方呢，就仆咗喺度，就專捉呢啲人嘅。咁嗰次呢，就俾佢捉到，咁亦都係斷正嘅。咁啊罰，因為都唔平㗎，都300幾蚊嘅呢個加幣，即係都幾貴嘅。咁反而咧，呢樣嘢咧就令到我意識到啊，其實雖然喺嗰刻我係覺得，哎呀唔抵啊，即係哎呀咁俾人捉到，如果冇用嘅就冇事啦。咁但係其實諗深一層，個原意咧就係等你記住啊，因為如果你個罰款係講緊50蚊嘅話，或者再平啲嘅話，是但都冇所謂啦。你罰得金金地嘅話咧，我到而家咧，我都即係基本上咧，一上車咧，我駁咗個藍牙咁樣嘅話咧，咁基本上我都唔掂佢噶啦嚇，因為呢個教訓我諗我以後都會記得啦。咁守規矩呢樣嘢，我覺得係有進步嘅。第二就係真係叫做有翻啲 balance 咯嚇，因為始終呢度。你話好多公司咧，其實都唔會 OT 嘅，因為其實 OT 咧喺法律上咧係要俾1.5啦，甚至乎如果係假期時間要俾2啦。咁好多公司佢就即係冇呢個 budget 去做呢樣嘢啦。咁佢情願你即係唔好咁晏放工啦。咁啊，造就咗其實係即係叫做係有一個 balance 喺度咯。咁你反觀你香港啊，咁依家係點樣嘅情況，我就唔知啦。我係講翻 base on 翻我走之前嘅經驗啦。你9至6啦，當咁你6點鐘收工呢，其實都真係好少嚇，好少好少。我諗除咗可能政府工啩，咁但係政府工我相信都未必會咁準時收工咯。咁同埋亦都好似有啲不明文嘅規定，就係你老細唔走，你都唔走。即係你當你6點鐘走嘅話呢，反而好多人暗地裏就會諗，哇，點解你咁早走啊？咁樣。咁但係呢度呢，就反觀就唔係嘅嚇，即係夠鐘就收工。咁啊，即係變咗你喺你除咗工作以外之外嘅 planning 呢，你可以容易啲 plan 到咯。咁反而香港呢，其實就你揼下，哦6點零7點7點零8點嚇，咁有時做到9點添咁。咁翻到屋企嘅話，其實食完飯都差唔多要休息啦，咁樣。第二朝又嚟過啦嘛。咁所以呢樣嘢，我覺得反而喺呢一邊呢係好嘅，即係以有工作嘅人嚟為講呢，其實可以令到你真係有個 balance 之餘呢，你往後之後嘅 planning 呢，其實你容易啲 plan 啲咯。咁係啦，即係我諗呢兩樣嘢都令到我覺得其實喺呢一度呢嘅生活呢都係有得着嘅。咁唔知大家睇呢條片嘅會唔會有其他嘢？咁其實喺 comments 嗰度呢都可以留言去大家去研究下嘅。OK，咁今日呢就時間係差唔多啦。咁喺走之前呢，希望大家呢都可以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台啦。咁有最新嘅片呢就會通知到大家噶啦。OK，咁今日嘅時間係差唔多啦，下次再見啦，拜拜。